這就是鵝啦，個皮上面有啲毛，有毛就是鵝，沒毛就是鴨。今日帶你哋區分下鴨同鵝嘅區別啊！咩啊？好似你咁大隻嘅隻鵝，好似我咁大隻係鵝啊！動手！絕了！喜歡吃蔥的人愛死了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帶你哋去翻牌，喺虎門呼聲最高嘅一位蕭何選手，咁就直接廢話少講，馬上去睇下呢位蕭何選手究竟有咩咁大魅力先。Let's go，Let's go！ 哇！密集恐懼症都犯了。哇，這麼多浮起來的，哇，嗰邊全部都係喎，呢啲係魚定係咩嚟噶？食唔食到啊？呢啲魚？冇理佢啦，快啲食燒鵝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唔記得咗今日嚟做咩添？蕭何隊繼續進擊虎門嘅蕭何選手，咁今日要翻牌嘅呢個蕭何選手呢，亦都係超多虎門人推薦嘅，據聞係虎門呢邊大家公認最好食嘅一檔。1、2、3，想要執就係呢個。到啦！永發燒臘飯店，快啲，我驚冇燒鵝啦已經。有冇啊？仲有冇燒鵝？檢查下先。不過呢個都好食喎，喂，桂花腸。排隊。還有兩隻燒烤腿，最後兩隻。我問一下，意思唔錯？你食啊？你呢度食啊？六個類啦。第一次嚟呢度食，好唔好食喺度？好食。好食啊？呢間冇食過。好食過隔離啊嘛？所以你要留個燒鵝髀俾我，你唔好點啊？留翻俾你。你唔好點啊？這算盤打得夠響亮。俾人點咗一隻啦，仲要斬開喎啲髀。呢個係近幾錢嘅好食嘅。阿姨你都識食喎，阿姨。梗係啦，食家嚟啊嘛。你食咩先？我跟你點咯。一個油雞飯，一個叉鴨叉奶。哦，呢度係咪行到過去先點單㗎？係㗎。問清楚，唔係一間唔識點俾人鬧。講咗得㗎啦。呢度啲阿姨會唔會好惡㗎？唔會。啊，仲有現金啊！啲收鋪冇現金嘅。好少見到仲俾現金嘅啫。你唔識㗎嘛？唔識。你唔識學咯，你咁叻咯，梳到個頭咁靚，絕對學得好快㗎。係啊，多謝你。係嘛？梳到個頭咁靚，你絕對嗰啲學習能力好強。真係，講唔讓你先，多謝你誇獎真係。仲有冇燒鵝髀啊？阿姨？要幾隻啊？你有幾隻啊？你有幾隻喎？我想要4隻。你幾多人？4個人。我哋4個啊。搞半隻燒鵝，唔該晒。多啦，我攞個燒鵝髀飯，個髀唔好斬喎，叉燒油雞飯。油雞髀啊？你嗰個係咩啊？燒鵝奶咯。哦，燒鵝奶。跟住我嚟多個，有冇拼盤啊？有。我要桂花腸，然之後你求其幫我拼啲得唔得？叉燒啊，叉燒咁靚。得，你我話試下你咁靚。又是最愛看的名將之畫面。171啊，你嗰度。係。正，171，俾咗啦你。豐熟。呢個正。搞掂啦！開波，好規矩嚟，快啲分配下先。首先睇下，哇，這個是我的，留記住，可以讓你睇一睇我哋今日點呢個拼盤，桂花腸超正，這個久違的桂花腸，這個是真的很開胃。嗱，半成熟嘅叉燒，佢呢度每一碗啊，佢都會淋呢個葱油汁。今日每個人嘅主食，叉燒油雞飯，叉燒油雞飯。你這個是低配版哦，少咗個叉燒，基礎版燒鵝蛋。等，我心心念念了好幾天的燒腿，簡直是一日不見如隔三秋。哇，真香！這肉質再加上這燈光，絕了！喜歡吃蔥的人愛死了。好，來，直接這樣。哇，好好吃啊 ！Let's go。後面有點多人了。是對。喂，你來，這麼多的一個，毫無疑問，屏幕前面嘅你哋先食。挺好吃的，桂花腸，這個非常下飯，一口桂花腸，一口飯，啊，肥叉，它這裡的叉燒更甜了。對。料環都收到啦，今日剛鋪行到檢查，輕鬆冇壓力，係可以進入呢個推薦嘅大名單嘅。咁畢竟永發喺虎門都係街知巷聞嘅一間店，好多街坊其實都食咗好多年噶啦。比較特色嘅就係嗰個葱油咯，我覺得係個葱油真係好正。你啱啱話齋係呢個葱油，已經可以上一碗飯啦。中意食葱嘅話咧，呢個葱油絕對係佢哋嘅最愛。呢就是鵝啦，皮上面有啲毛，有毛就是鵝，沒毛就是鴨。嗰邊嗰隻我係鴨嚟。呢隻係咪鴨嚟啊？係啊，呢隻鴨。今日帶你哋區分下鴨同鵝嘅區別啊！咁大隻係鵝啊！即係我係鴨啦。你係鴨。好似你咁大隻嘅隻鵝，好似咁細隻隻鴨。兩個企埋一齊，呢隻鵝，呢隻鴨。
好啦，今日呢餐嘅永發燒鵝選手最後嘅埋單係171，點咗個燒鵝髀飯、叉燒油雞髀飯、燒鵝瀨同埋油雞髀瀨粉，再拼多個桂花腸加叉燒嘅一個拼盤。東莞食大概都係呢個價啦。咁永發呢個燒臘店呢，都唔需要再多去介紹佢噶啦，亦都係好多街坊嘅飯堂。整體嚟講，呢一餐嘅體驗感呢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今日嘅分享先到呢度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